咧介紹下呢個喺天台啦，咁整個天篷嘅簷篷啦，叫做電動簷篷啦。咁嗌得電動啦，咁就其實控制咧都一樣嘅啫，可以睇下呢個遙控器嘅。咁上落停都係咁樣嘅啫，多咗眼燈喎。呢係新款嘅咧，有眼燈喺度。轉頭開完之後咧，咪影俾大家睇。咁開咗啦，依家咁我哋撳掣，佢會着燈嘅。咁點解要喺下邊做啲眼燈咧？其實因為咧就之前做啲防水燈啊、剩啊，師傅拉線啊、床其他嘢啊，又驚入水又剩咧，都花好多功夫嘅。呢個咧就本身個電動個篷已經做咗個防水嘅電源位㗎啦嘛。咁呢一個燈咧就喺個電機度拉出嚟嘅啫，咁已經喺工廠度配備好㗎啦，就唔使再額外去做燈啊，嘥多個電位啊，師傅又計多個位剩，咁又有照明效果，又唔驚佢有防水嘅喺個篷下邊，係嘛？佢本身啲燈帶咧已經做晒包膠防水㗎啦，而且係啦，咁唔使再搞咁多啦，慳翻哇都幾條電㗎。咁呢個篷咧就唔係好大啦，咁可以用嚟避雨啦，因為呢個位置都呢個戶外位置都唔係太大，呢個花園。咁就坐喺度，咁就啱啱好燒住嘢食，都仲可以避下雨，又燒到避下雨，唔係咁大雨都仲有得玩下，咁我覺得呢個都幾正嘅。